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homas 啊。上次嘅分享啦，就同大家講解咗機械錶運作6個聲音，呢啲聲音就係因為個發條同發條鼓之間啦，佢不停咁樣去勾住呢啲粒口，而去防止呢個上斷鏈嘅情況啦。所以我哋成日講話自動錶唔係好需要擔心佢斷鏈啦，就係因為佢個發條同發條鼓嘅結構啦，去防止呢個上斷鏈嘅情況出現啦。今日就嘅分享介紹到嚟呢度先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分享，記得點讚啦，同埋喺下邊留言俾我啦，同埋關注我嘅頻道啦。下次我哋再分享下邊嘅一啲嘅運作嘅一啲部分啦。今日嚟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